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鑽石爸爸嘅 channel。今日咧想講下關於死錢啦，同埋馬太效應嘅一個概念啊，好搞笑啊！嗰、個AI 咧，真係幫我 generate 圖咧，越嚟越精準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想問下啦，大家會唔會覺得而家咧，即係如果有投資開啦、聽開呢個 channel 嘅朋友啦，應該可能都會睇下啲股票，睇下啲樓市。嗱，先唔好講樓市，我哋諗下，如果股票形式係咪有時有啲股票跌到仙股，大家曾經如果即係經驗淺啲嘅時候係諗住抄底買，但係最尾你會發覺佢根本就唔會升翻上嚟。OK， 好啦，咁但係嗰啲咧藍籌股咧，佢跌極咧都係跌到普通嘅啫，即係可能跌1、2成、2、3成已經盡晒㗎啦。但係大家都覺得太貴啊，或者聽啲朋友講太貴啊，唔買住，轉個頭咧又破頂㗎啦。咁啊嗱，呢樣嘢咧就真係幾馬太效應嘅。點解咧？越渣嗰啲咧越唔值錢咧，就真係你唔好諗住撈底。我近排咧有啲朋友就大陸買樓，咁啊冇再出個聲啦。點解咧？即係唔係特登去邀引佢啊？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都知自己嚿錢咧係應該箍死咗啦。點解咧？嗱，死錢嘅意思咧，即係你買咗上去咧，最大鑊係咩咧？你其實而家有啲香港舊屋苑都係㗎，即係你會發覺開始啲業主變老咧。泳池啊，各樣嘢開始唔整啦，即係唔維修啦，泳池都唔開啦。之後咧賣出去嗰價咧已經開始有啲陰乾嘅。點解咧？你真係見唔到佢哋啲 facility 啲設施咧會用得翻，咁亦都可能冇好好嘅業主立案法去管住條數啦。咁啊個情況出嚟其實都幾尷尬㗎，即係越嚟越偏向死錢。但係如果咧係內地樓嘅話咧，情況更大鑊，因為有啲地方佢真係冇餐廳冇配套，連車都 call 唔到咧。直接1-2年之內，即係都唔好去到講乜爛尾咁嚴重，佢直情係4-5年之內陰乾。咁咧，你層樓就裝得好靚啊，但係咧千祈唔好去嗰啲地方諗住退休咯。即係識有啲朋友都係太古城買咗層樓，然之後就放落呢啲做㗎嘛。最尾就即係都冇再特別傾啦，因為應該可能都拜拜咗啦，即係應該 pause 咗啦呢個投資。咁啊嗱，近排咧都有去睇嘅，睇咩咧？即係可能去啟德啊，或者各個地方開始留意翻啲樓價。咁我就發覺咧，好多萬零蚊嘅盤咧，其實已經 bounce back 啦，或者咧啲你會 feel 到嘅，即係嗰啲經紀咧開始活躍起嚟，有時打下過嚟俾你啊，就話有冇放盤啊，有冇租盤啊，各樣嘢，即係就好明顯嘅。咁啊，所以咧留意翻頭先所講嗰個 Matthew Effect， 就係強者越強，弱者越弱嘅。咁啊嗱，投資留意啦，就唔係貪平啦，即係應該流動性同埋個未來咧都緊要。咁所以無論係美股、香港核心地段嗰啲樓咧彈得咁快，就係因為啲人一望到就即刻 bounce back 已經賣，佢唔會等佢跌到去底嘅。咁啊，即係其實好多嘢都係嘅，即係你諗住跌價咧，跌下咧就唔㗎啦。除非係咩咧？除非調翻轉你變翻去，就係全部人都講，連街邊個阿姐都講，我買樓都賺啦咁樣。咁你去買咧就嗱，好大機會你未必一定摸頂嘅，但係一定唔會係最平嘅時間咯。咁啊嗱，所以咧呢啲情況就真係要落區去睇下咧，我就覺得好啲。咁啊而家嗱成交數據咧仲有一啲嘅，就係例如係咩咧？最近我啲朋友開始即係有啲都係做按揭啊，亦都係做地產噶啦，佢哋都開始買翻多少少新盤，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好強烈嘅 selling point，就係話嚟緊啲新盤真係供應唔多嘅，咁亦都好努力去挖翻啲業主啲二手物業出嚟再放價啦。咁整體嗱，我未見成交，但係最少嗌價咧比起之前咧已經係實淨翻啲噶啦。咁啊，即係要睇下大家嗰個揾錢能力去到邊，因為而家咧啲業務都幾瘋狂嘅，即係有啲業務係可以仲做到，亦都有啲人擴張得好快，但係有啲業務係舊款啊舊式啊，完全係直接死亡，亦都冇得 bounce back 嘅。呢個我留翻另外一段片再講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呢啲情況底下咧就唔好再去等啦。即係如果咧你係要望嘅話咧，就千祈要記住，而家已經咧去定嗰個你自己睇樓啊或者投資啊嗰個底位，你覺得如果有能力或者亦都做到呢個投資嘅話咧，唔係叫你一定要買嘅，但係好大機會已經係掂地個底啦，因為
嚟緊嗰個息口咧，或者各樣嘢咧，其實佢都幾 tends to 啲資產或者嗰啲股票咧係會反彈翻上去，因為你而家打仗好多故事咧已經講到去尾聲啦。我唔夠膽話佢即刻完咯，但係好多嘢已經捉咗底，有資產可以逐步進場買翻先。我覺得呢個時候咧係唔錯嘅。咁中意呢個 channel 可以俾個 like 啦 ，share 俾朋友 ，follow 埋 Patreon 嗰邊啦。咁 Patreon 有最新嘅 update，咁5蚊一個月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入去望一望。